錯咗嘅有冇用？好，開始。當雙棍咁揸得㗎啦。我咪中刀咯，咪係咯啱啊中刀啊啱啊，因為咁短懟埋去，我點解唔做把長㗎？咪係咯，就係奇怪啦。佢應該補刀用嘅喎，係入咗之後先。係㗎係㗎，都用㗎，係啊係啊，平時係練係你長刀攤打完一輪，跟住有啲係寫生空啲 open 嘅就寫生空啲係啦，係咯，近嘅先入去。係啊遠啊，你得唔得？斬到佢斬到就係天生遠，你都埋到你，係咯。但係當年阿祖師爺係真係同人對啱啲啊，真係，但係佢 feel 到嘛，嗰度有啲壓力嘅會。同埋佢會褪啊嘛，其實佢點解長刀拱埋嚟，其實個對手係唔係啊，我一隻左手我已經，我都係咁樣啦，變完先至去啦。啊嗰啲邊樣用到嗰邊，就位喎係嘛？咪真係好走位好緊要，好就位啦，係咯，走位係一樣好重要嘅事。嗌到你突然之間如果打發佢，係有死未？跟住再先打你。我完全唔跟你左手望你聽剛才你係有要求，完全唔覺得佢埋咗嚟㗎。即係我做啲咁嘅動作，你唔會理佢㗎嘛？你唔理佢㗎嘛？完全你驚呢個。未啊，有人嚟叫啊！有隻話嘢，真得佢啊！呢啲啊。